今日我哋嚟到呢個綠匯市集，採訪主管陳永祥先生。綠匯市集第一要綠色、環保、低碳、養生嘅產品就匯集埋一齊，但係主打產品希望係自己本地香港製作嘅。咁我哋又推動緊香港嘅可持續發展經濟、可持續發展教育。咁我哋就會揾一啲好嘅合作伙伴嘅產品，我哋認識佢嘅，知道佢嘅來源地，知道佢嘅製作，知道佢係好嘅產品。咁我哋係歡迎佢啲產品一齊嚟呢個市集。呢個咧係我哋嘅其中一間小食店啊，即係你可以叫cafe都得嘅。咁我啲同學咧就賣緊啲本地嘅生蠔。我哋可以做我哋嘅手打檸檬茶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自己種嘅檸檬，香水檸檬。咁我哋嘅賣點又係啦，乜都係本地。嗱，呢個位咧做酵素嘅，咁啊酵素係講種植㗎，我哋講綠色種植啦，就種咗好多嘢啊，改善環境啦。你睇到呢度一個生態，呢度一啲叫做 microgreen 芽菜，呢度所有嘅水間菜咧係沖下水就食得㗎啦，咁啊全部好似溫室種植啦。咁呢兩個咧就好緊要嘅，佢哋蔬菜及魚類統營處係我哋一個叫做半政府機構啊，半政府機構咧就推動緊本地農業嘅，本地嘅漁業加埋農業咧，咁所以我哋有好嘅產品喺度賣啦。去啊，其實我哋好多種草嘅，我哋有檸檬啦，有薑啦，我哋全部都自己種㗎啦。我哋個農場20幾萬尺裏面咧，我哋分開每一個區種唔同嘅草藥。咁你睇到其實我哋好有規劃去做一啲嘢咧，慢慢去持續發展啦。咁我哋而家都係發展緊嘅，其實。咁呢個市集我哋都唔係第一次擺㗎啦，我哋呢幾年都不停咁擺緊市集，一路摸索緊，已經有咗今次嘅模式出嚟。呢個模式喺呢個基礎上面咧，我哋已經成功地邁向今日有10幾個大學生嚟幫我哋手，佢哋一埋位就已經好有興趣。我哋其實 Made in Islands 就喺離島出發做呢件事咧，其實可以同好多人分享，好多人一齊去，我哋好嘅嘢大家學咯，大家互勉啦。一起努力，共築香港美好明天。